大家好，我哋永然係神，我係你嘅男神小屁孩。係啊，我就係你哋嘅呢個轉珠獨拎 Popo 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咧真冇啦係做獨拎。係啦，真係做獨拎。係啦咁講咩咧？就係嚟緊 PAD 咧有4隻新嘅限定神啦，同埋有兩個舊舊水木印咧，咁就夠進啦，覺醒夠進啦。咁就想講下佢哋嘅。咁首先咧就講下呢個 VIP 啦。VIP 咧就係紅龍契弟。龍契弟係啊，即係赤龍契嘅一個弟契弟。係啊，一個龍，佢聽唔到嘢嘅，所以我哋講乜都得㗎。咁就即係而家呢個時代乜都冇睇啦，睇咗個覺醒先啦。覺醒兩個火環牌，一個解綁，一個水，一個火加入手指。咁手指實有用啦，有用嘅。跟住解綁就同龍女係啊，龍女一樣啦，冇自己唔防，但係幫人解嘅，呢個係簡直就係熱心公益。係啊，兩個火環牌就真係霸氣。咁樣望一望佢係龍 type 加罕有嘅火回復 type 啊，咁咧就 perfect 啦。見到佢滿等咧有700幾回，好犀利。係好勁。對於火龍隊嚟講，其實真係少回嘅，即係有多啲。咁當然回有多多益善啦。咁呢個咁火龍隊自然啦，佢本身少啊嘛，咁就更加幫到手啦。咁係啦，咁就望一望佢主動技啦，主動技就火光咁深啦，即係陣啦。咁好犀利嘅個陣，點解咁講咧？一格火天。光變火，暗變深，完美全版變火暗，仲勁過龍女，我自己覺得。即係佢好有保證，佢對於，同埋佢可以回血咯，佢。係啦，咁同埋咧就望一望佢隊長技啦，一寸心2倍，2寸心6倍，哇！根本係一個廢嘅曲藝士啊。不過少咗一倍。但係佢嗰個控制火力嗰個能力就好明顯高過曲藝士啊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呢個就真係可以留珠添，其實。係啦，做火鷹隊隊員又得，做火就隊隊員又得，自己做隊長亦得。嗱，呢個真係 VIP， 係啊，真係好笑。同埋呢一隻嘢其實係呢一隻嘢係我哋之前嘅一隻 MVP 嘅一個變性版。係啦，咁佢係邊個咧？就係火奶啦。啊，大家你望一望，佢哋都係一隻雙刀火雞，白頭髮，紮起頭髮，跟住都係有一啲爬蟲類咁樣嘅部位。咁點解佢會有個龍 type 咧？就係因為生一條巨龍出嚟啦。係啊，原本就係回 type 嘅，根本就係一模一樣啦。好啊，咁跟住就睇下佢阿哥先。佢阿哥咧，點解咁講咧？望一望龍 type 加個 balance type， 一個暗嘅龍影本身唔係多。係跟暗水環牌手指 skill boost two way 加個無謂解綁，好啦，然後望一望 ，OK 佢火水暗深，火水暗咧就同某隻女女似曾相識，白痴嘅。係啦，咁咧，咁即係話咧佢。搏得咧就一定係搏腹部同腹部嘻嘻啦，咁然後咧同腹部嘻嘻完之後咧，佢就剩翻個水珠，唔知有幾多粒，同埋又唔知有幾粒心珠。係啊，咁其實咧，就算你用完腹部之後咧，佢都仲可以走去嫖你嘅。係啦，咁咧就望一望佢隊長技咧，隊長技就係3粒心珠以上有倍啦，然後最大6倍啦。咁我照睇咧，佢就應該同英雄神差唔多啦。我估計啦，就8粒心會有6倍，咁其實都難用，同埋你仲要睇下。咁冇保證，即係4色喎，好難轉嘅大佬。如果你話火木暗心可以同睡公主夾咧，我覺得就 perfect 啦。但係依家咧，好難講，真係好難講，真係好難講。希望暫時我會覺得佢係一隻伏咯，希望佢唔好嚟啦。咁佢當然即係佢鳩好有先例嘅，佢會走去 buff 一隻限定神嘅，即係特登俾啲隊員佢啦。即係當年木豬佢都俾關羽啊、張飛佢去輔助佢啦，咁就呢個難講，睇定啲啦。即係如果就算你抽到唔好，哎呀冇合手，我唔要你翻屋企咧，又唔好咁樣。咁實有機會有用嘅，咁留住先咯。試下大用嘅，我就唔信你會食啦。係啦，反正轉心水轉心有邊隻啊？水轉心木印咯，木印咯，係喲，走嚟望木印先。即係三妹都講過會盡最大努力去 buff 呢個印神啦。咁 buff 完咧，真係進完咧，就多咗100公啦。我就想同佢講一句。你係咪真係同印度有仇？你係咪去印度旅行嗰陣食物中毒？黐線！其實舊印神都本身都幾犀利喎，除咗隻暗印之外，其實一直都係 VIP 嚟喎。但係佢就依家唔知點解搞成咁。你望一望佢個主動技咧，佢係改完之後咧，佢係同原本嗰個冇分別，就係多咗個幫你個心珠點燈，但係真係好無謂，你要重新練過技。你識唔識啞巴號咧？真係好難講。跟住睇埋啲覺醒啦，咁其實就作為木有2個 two way 咧，如果係攻擊 type 嘅話，其實就好好用啊。不過好遺憾地，佢唔係啦，佢就係認祖歸宗嘅呢個木平衡 balance 即木惡魔。係啦，咁完美防綁其實唔係話冇用嘅，但係我自己就唔係特別話好着重佢呢一點啦。同埋呢一隻就係同
火契弟就相反啦。火契弟咧就係自己唔係防風，但係會幫人解嘅。呢個咧就係自己唔會俾人綁嘅，但係佢就唔會幫人解，呢個係自私撚嚟嘅。係啊，咁佢就好奇怪係木攻擊2.5，然後回復1.5啦，然後再加5粒心珠以上有2倍攻，即係你最大咧有25倍攻，但係你前提係有5粒心珠。好啦，木屬你冇任何特別勁嘅係啦，咁其實你2.25倍即係1.5 square 啦，咁其實就點都爆血㗎啦。咁我就覺得好無謂，即係如果我寧願佢係2.5倍攻，然後血回有1.2或者1.35倍啦，然後再5粒心珠以上咧，我唔需要你2倍啦，你俾一個1.35我，其實我都好接受到㗎啦。即係佢當係好似龍女咁樣喺度可以回好多血，但係佢問題係佢嗰個發動條件好杯具啫，即係龍女係啱 type 就直接放啦，呢個係要轉珠啊都。好易賴嘢㗎，有時。咁如果真係要組隊啦，咁你會點做咧？其實你搭得2個 two way 咧，咁你實係留俾阿拉打嗰類嗰啲啦。咁望一望拉打就將水變木，然後再將心變水。咁即係話咧，你開完之後咧，你會冇咗心珠喎。咁然後咧又要開翻個木印啦，開翻木印咧就會將水變翻心。即係如果你開完拉打之後咧，再開木印咧，咁即係話佢會幫你將水珠變咗木珠，然後將心珠變水珠，然後再將水珠變翻做心珠。係啊，咁其實係一個好無謂嘅，你又要擺好多嘢落去攝記啊。係啦，根據某位朋友講咧，佢就話山本咧感覺上好似中意將啲心變色啊，色變心啊咁啦。係啊，咁就真係啊，心即是空，心即是色，色即是心啦。簡單嚟講，快啲出個名將系列啦！名將系列係咩啊？集齊晒世界上所有嘅著名嘅將領呢個字面意思啦。後面嗰意思你自己去西九望一望啦。名將。係啦，名將咁咧，你一將色轉心，同時將心變色啦。係啊，你中意即係點喎？都唔可以話冇用嘅。不過但係有冇其他怪有冇用咧？見仁見智啊。係啦，咁然後望一望隻水印啊，水印好就同隻木印咧差唔多，又係認隊長記一樣啦。跟住 type 又係啦，認祖歸宗嘅 type 啦。係啦，但係咧佢又得一個，即係覺醒每日一個。佢一個真係好鬼杯具啊！犀利，係咪得手指同埋？防綁算係可以係比較睇到上面咯，真係你 skill boost 得一個又唔係幾好嘅，真係。係啦，咁咧佢個招技咧又係佢淨係同佢嗰招咩吸魔之光咧冇乜分別，但係佢就隨機幫你轉到水以外嘅3粒心珠。哇！真係我真係唔該晒你，我真係有咁嘅需要咩？其實我又唔真係唔係好睇到喎。即係點啊？佢最多唔會係你唔會卡咯，唔會因為轉完之後卡咯。係啦。咁好啦，咁就變咗，望到之後睇到都眼冤。好啦，望下嗰兩隻禽獸，係啦，禽獸們、禽獸塔刺，就係呢個黑幻魔同白幻魔。咁我哋講下呢個黑幻魔呢個黑絲獸，係啦，呢個黑絲獸咧就唔係話唔好。咁你又望一望佢有個 two way， 有個暗木環牌，一隻手指加個 skill boost 咁樣，咁其實都十分之唔錯嘅。可以嘅，即係同蝦種又係有得揮嘅。不過你望下，不過招隊長魔體力體。都可以嘅，魔體力體其實都唔錯，有腳㗎，有腳。嗱，嗰啲咩啊，暗騎士啊，海騎士啊，乜撚騎啊，大咩主，大國主啊，大 X 主啊啲。咁成日伊邪南美都得，你可以擋係啦。咁佢全版變火木暗，就同魔公子一樣。係跟住9槍都幾好，因為佢如果佢仲要按摩體咧，佢擺入去，佢即係佢擺入啲典型按摩隊度，其實都有嘢做嘅。嗱，其實佢真係唔啱，其實。係啦，咁啊望一望佢個隊長技啊，隊長技暗木暗，咁就暗木暗又3級3倍，之後木暗4級6倍，咁6倍加埋有36倍啦。咁如果加埋環牌爆發咧，就肯定唔止噶啦。咁望一望有邊隻啦？咁你譬如你真係搭嘅話咧，可以搭伏部啦，將佢火珠變暗珠啦，然後可以放木龍女啦，咁完美啦，咁木暗啦全版。之後咧就再放譬如放木魔神啦，木魔神佢就可以轉埋珠添。係啦，咁你就防止佢火珠太多嘅時候，或者邊種珠唔夠咧，咁你就可以開開木魔神或者開伏部咧，咁就轉翻啲珠出嚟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咁如果你搭埋落機嗰度啲 buff 弓咁，係啦 buff 弓嘅咧，咁其實我諗夾埋晒都有每樣可能木暗每樣都有5-6環牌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好啦，keep 住先啦，就係都我哋俾個評級就係冇火契弟咁好，但係咧。
就高過暗龍契弟嘅呢個係。咁呢個係一個俾我會開心嘅，俾咗我嘅話都有啊，咁然後望一望呢個先至係真正嘅變態佬。係啦，光惡魔體少之又少，你記得嘅咧就係得個求雲師啦、光克拉啦，同埋呢個新嘅宙斯克拉，同埋呢個覺醒救進覺醒嘅維納斯。呢個又真係勁啊！係啦，咁 two way 一個，然後兩個 skill boost， 一個防風嘅好犀利啊！跟住之後仲有一個橫排加一個手指咁樣。好啦，咁入悟空隊咧就 perfect 嘅，其實都幾好嘅。但係佢唯一唔好嘅咩咧？佢全版變火光，但係佢冇怪可以轉走火珠。係啊，即係簡單，即係你大家用個龍女嘅都知道，其實係好容易係會瀨嘢嘅。係啦，即係你嚟就得啦，但係你用嗰時我求你唔好票我。你轉咗4粒就真係死嘅會。至於隊長技冇乜特別啦，同另外隻黑幻魔一樣啦，就係自己附屬咁樣求其搭咁樣幾襟，3襟有3倍，齊晒每人2襟有6倍。到期不過我主要係將佢放隊員啦，我覺得會。我都會覺得佢係做悟空隊嘅隊員。係啦，咁至於其實冇乜特別㗎啦，咁佢 two way 又入，但佢又冇神梯，佢入唔到阿典娜隊，咁就純粹喺度托下先啦你。不過都我覺得好勁，其實即係其實無論點一個兩色嘅全板陣，其實都安心嘅。佢其實佢好大路㗎，兩色全板陣咧，佢係15槍出到㗎。係真係都係龍女一樣。調翻轉睇下龍契弟咧。龍契弟咧，佢係要轉4色，但係佢11槍，其實好唔抵。係你望下隻密斯係10槍之後轉3色，佢連埋心珠中數。即係就算係時女神好似同佢一樣，但係佢都係轉3色啫嘛。咁佢轉多色出嚟，但係仲要11槍，其實我覺得好北，因為你睇下譬如你講咖喱啦，咖喱5色啦，火水木光咁啦，咁佢就7槍。咁我覺得其實如果佢8槍或者9槍，我係接受到，但係如果佢11槍，我覺得真係有啲長得滯，長得有啲過分。因為你始終你又搭唔到啲乜嘢咧，尤其是暗嗰隻，火隻都仲可以話搭隻火天啦。同埋一啲降臨你估流啊？你儲11槍，你真係揸槍係揸槍嘅有時。唔係咯，咁你嗰隻火隻真係可以搭火天啊、火鷹啊，係咯，跟住之後又可以搭下千代女啊，嗰啲雜咁搭下，其實都好 perfect 噶嘛。咁如果你9槍咁樣爆一次，其實我覺得同隻豬隻差唔多，咁個價值就好高嘅，因為佢。豬咗第一個，因為佢有好多色啊！佢黐線嘅。係啦，咁就變咗，我覺得呢個係唯一佢缺點咯，龍契弟嘅。龍契弟缺點。咁至於其實仲有一隻唯一一隻新嘅今晚嘅降臨，一個輝夜姬啊，輝夜姬卡古亞希咩？係啊，跟住就回復加神梯，跟住就每4 turn ran 3粒木珠出嚟，佢有一個 two way， 一個 skill boost， 一個手指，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隊員，因為佢隊長技咧係用技嗰時咧攻擊力有4倍，咁如果你4隻咧就連環出㗎啦。係啦，你仲要多2秒轉珠，同埋你一入場咧，重點你已經可以開到佢招技啦。咁你就由一開始咧，咁就無限 loop 16倍咧，咁就 loop 到尾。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隊員嚟。係啊，咁當然佢個降臨就難唔難我唔知啦，今晚試下啦嚇。咁同埋或者仲有一點就係佢如果要 two A 嘅話，佢可以搭侍女神，侍女神係火木心，咁佢呢個就係一個 perfect 嘅隊員啦，又係咁又係防咗佢轉又廢豬啊、毒豬啊、kitty 卡拉啊，咁當然你可以 random 走咗嘅，但係我覺得全版轉就最穩陣啦。咁同埋 buff 傷咧，buff 傷方面你可以揀趙雲啦，趙雲我印象中好似有 two A 噶嘛，有係咯，咁佢 two A 就可以點燈啦，但係如果你唔要點燈啦。可以放隻愛貓入去，愛貓有全體係啦，3槍全體再 buff 木傷，咁呢個係一個十分之唔錯嘅選擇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如果木 buff 傷其實始終都係唔多嘅。係啦，咁新嘅神咧就真係大體就係咁上下啦。咁希望大家你自己評論下啦，即係我哋講係因為我哋有時有其他怪嘅，咁就自然就可能我哋唔睇重嗰啲係因為我哋有代替品啦咁。抽到你哋就盡量用啦，即係 PAD 其實你抽隻怪你都唔知幾時有用㗎，其實。係啦，咁至於水木印咧就杯具啦，我會建議我自己個人建議真係唔好夠著留翻3倍，我覺得仲好用，同埋唔使練個技咩真係。因為喺 PAD 裏邊咧，一定呢個樣字好緊要，即係一定升技，一定有配。其實呢個真係比咩都重要。即係我琴日有一次啦，就打呢個神面之間啦，跟住就係咯，跟住就帶咗隊咖喱隊有80%防風嘅。點知入到去，跟住點解會咁咧？係咯，所以大家好好珍惜一定呢兩個字啊。係啦，咁大概就係咁啦。咁希望咧，大家嚟緊神粒咧唔好中伏啦。咁我哋應該都會唔會出片啊？睇下點啊！呢啲講唔定㗎，話晒睇心情啦。好啦，睇心情。咁大概就咁啦。咁希望大家玩 PAD 玩得開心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啦。係咁，拜拜。